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最近新出嘅 HG 1:144飛星自由高達 Rising Freedom Gundam。咁呢部高達呢，飛星自由呢，就係喺機動戰士 Sith Freedom 呢個劇場版裏邊出現嘅 MS 啦。佢主要呢，就係由自由高達進階而成嘅型號喎，擁有強大嘅火力同埋變形嘅能力。而呢一部飛星自由高達呢，可以變成為 MA 模式進行呢個高速飛行移動。唔知大家會鍾意呢部劇場版嘅飛星自由多啲啊，定話係原裝嘅自由高達多啲呢？歡迎留言俾我。好啦，同大家睇翻模型先啦。咁佢嘅頭部呢，就由10件零件組成嘅喎，基本上嘅分析呢都做得好到位㗎啦。身體腰部同埋手部呢都有新嘅零件啦，擁有咗高好強大可動能力，分件亦都做得非常之到位。大家可以睇下我組裝好身體之後，佢個分析分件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而當裝咗個Freedom 嘅頭上去咧，就基本上就係一個好似空像咁嘅設計啦。大家可以慢慢欣賞下個 detail 先。咁而佢嘅腰間部分咧，亦都係同以往嘅 HG 設計一樣啦。中間嗰兩塊板咧係可以剪開佢，令到佢有一個獨立嘅上下可動嘅。咁對於擺 pose 咧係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幫助㗎。咁跟住去到膊頭位置啦，佢咧嘅分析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，而且咧佢今次膊頭咧有個噴射器嘅位咧係有一個小幅度嘅可動嘅，係可以上下移動嘅。咁而佢嘅膊頭組裝如果完成之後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先，俾唔同嘅角度大家去欣賞下呢部模型嘅display 出嚟嘅效果啦。係啦。佢呢一個咧位就可以一個小幅度嘅移動，咁對於一啲擺 pose 嘅師兄咧有好大嘅幫助。而佢嘅手部分咧就同我砌過好多新 HG 佢嘅設計，基本上咧都係用翻同一個設計，咁就冇乜特別。咁啊，始終都係新嘅 Freedom 啦，咁所以變咗佢用翻一啲新嘅技術都係無可厚非嘅，唔錯㗎。咁整體出嚟咧就都幾好嘅。咁而佢嘅造型手咧就比較少啲啦，除咗兩個拳頭咧，淨係一邊咧有個手掌嘅手勢。咁如果佢可以俾多啲造型手咧，咁對於擺 pose 影相咧就會更加正啦。咁而到佢腳部啦，腳部分咧就同一般嘅高達一樣啦，咁都係用嗰啲設計。咁而佢個小腿位置咧有一個 MA 模式裏邊收藏咗隻翼仔落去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睇下成隻腳組裝咗之後嘅效果先啦。而今次我都係用咗一啲比較輕度嘅陰影啦，想做翻一啲嘅實戰型嘅效果感覺啦。咁所以睇落去咧有少少舊化嘅感覺。而呢個咧腳掌咧部分咧，佢咧除咗有左右嘅移動咧，仲有一個斜嘅，咁所以佢個擺動嘅可動幅度咧係大好多嘅。佢有兩個方向嘅 C 字球，咁當然啦，佢可動幅度大，另一個弊病咧就係可能佢玩得耐咧就好容易鬆啦。咁始終有利必有弊啊嘛。好啦，到腰部嘅兩側炮咯，就主要由係白色同埋灰色組成啦。咁就同以往自由高達嘅側炮一樣啦，佢都係有一個連動可以拉起出嚟。當佢做一個傳彈爆發嘅時候咧，傳彈發射嘅時候咧就可以拉起，唔用嘅時候咧就可以接埋嘅。咁設計上邊咧，我個人就中意舊嗰部自由嘅設計多啲喎。咁我覺得呢個始終比較單調啲啦，唔知大家係咪都有咁嘅同感啦？好啦，到背包方面啦，背包方面咧，佢咧就由多個部分組成。我哋先睇下佢呢一個，因為佢有 MA 形態，咁所以變咗咧，佢同以往背包有啲唔同，佢就有一個類似飛機形態嘅頭啦。咁就佢就係裏邊咧，仲有一個位咧，就係要用一啲貼紙分析嘅紅色嘅。咁我就直接用佢張貼紙做咗一個遮蓋分析嘅效果，噴咗紅色遮蓋之後再噴白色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係佢兩邊嗰個位置就類似一個小小地嘅翅膀位置啦。咁組裝咗之後咧，就係佢中間背包嗰個完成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先，係啦。咁咧之後落去咧就係主角出現啦，就係佢個大翅膀啦，就係分別由4塊
翅膀加2塊小翅膀組成嘅。咁而今次因為佢中間有條白色嘅痕咧，係冇做到分件嘅，所以對一啲噴塗嘅玩家咧，呢個位係比較難處理嘅。所以今次我嘅做法咧，就係將成件翅膀咧就組裝起咗先啦。之後將佢成件噴晒黑色，然之後咧就將佢白色嗰個位咧就噴咗個陰影白。噴完陰影白之後咧，我就用佢本身有一個白色貼紙做一個遮蓋啦。然之後咧，再喺黑色部分嘅位置咧就噴翻一個深嘅黑色。最後咧，慢慢咧再用一啲細窗啲嘅位咧，再補翻個藍色位去做翻個漸變陰影效果。做出嚟嘅效果咧，我個人都 OK 滿意嘅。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方法，未必係最好，可能有一啲更加好嘅方法啊，或者分件去處理佢可能會更加好啦。咁而跟住落嚟睇咧就係個盾牌啦。盾牌咧基本上個配色咧係同以前嘅自由高達好似嘅，咁但係個設計上咧就有啲唔同啦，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劇場版嘅自由高達啦，佢個設計上邊咧大家可以睇到係好唔同嘅啦。好快咧，我就組裝咗喺成部高達啦。而呢一個咧就係佢部槍，佢個槍咧亦都係冇分色嘅藍色部分，所以咧變咗我都係用佢個貼紙分咗色先嘅。咁大家可以落嚟慢慢欣賞下我整部模型噴好晒、組裝好晒嗰個效果啦。大家可以慢慢欣賞晒我呢段片先啦。咁而我係一個咧鍾意砌模型，亦都鍾意同大家分享模型嘅模型玩家啦，所以都歡迎大家多啲留言啦，分享下大家對於玩模型嘅感覺啊，或者有啲咩問，大家都可以一齊去分享研究下嘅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剪呢段片呢，希望大家多啲讚好、訂閱支持下我啦。咁我會不定時呢剪一啲模型嘅影片呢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嘅。咁係咁先，多謝晒大家，慢慢欣賞埋最後呢幾分鐘啦。I don't ever slow up, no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. I don't ever slow up, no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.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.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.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 it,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. I got facts over tracks, this and that. Speak slow, speaking fast, I can roast, I can gas.